我有行入過你私房門口嘅廁所位咩？出嚟講啦，女士嚇，出嚟鬧死我得唔得？我返房間瞓覺嘅時候，你喺度講話，我真係精神病都快啲俾你整出嚟啦！你知唔知啊？冇話到你，我由頭到尾都聽到你講出自你口嘅粗口。你唔惹我，點解要鬧你咧，大姐？8點半你嚟敲我個牆。我冇敲到你嘅牆啊！我就係聽到你撞房東嘅牆咋。你冇敲係邊個敲啊？你屋企仲有其他人咩？我點知啊？走咗。嗰日嗰個 F 房嗰度傳出嗰個阿婆嘅聲音，阿婆都唔喺入邊啦。所以咧，你1點鐘你敲我個牆，你唔准我瞓係咪啊？我嘈住你啊，係咪？我都冇敲到你嘅牆。冇敲係邊個敲？有鬼喺你房間敲啊！我聽到你撞房東嘅牆咋。我叫你出嚟講清楚，鬧我。我同埋我一直都聽到出自你口嘅粗口咋。出嚟鬧你喺房間裏面講話，好大聲好嘈啊！我要瞓覺。我都聽到你喺你房間講好大聲嘅話，同你屋企人傾偈啊！我10點鐘傾，我1點鐘有傾咩，大姐？我唔知道你啊！我瞓覺啊！你1點鐘敲牆，2點鐘敲牆，我冇鬧你。你8點半你就開。我都話冇敲到你嘅牆啦。傾偈，你瞓覺咩？唉。我戴緊耳塞睇電視劇，我都冇嘈你。你1點鐘你開始敲牆，你就點啊你？我冇敲到你嘅牆啊！敲係邊個敲啊？我就係聽到你嘣嘣聲喺度鏟牆咋。你係咪頭先嘣嘣聲喺度鏟房東嘅牆啊？如果唔係你敲，我點會敲咧？我冇敲到你嘅牆啊！出嚟聲！我真係頂你唔順啊！我由頭到尾都係聽出自你口嘅粗口，同埋你頭先大力鏟房東嘅道門木門，我唔知道你一陣間會唔會繼續鏟㗎？ 8點鐘我睇緊電視劇㗎，你就開始敲牆啦。1點鐘我都冇咩聲出嚟，我刷個牙啊嘛。我戴緊耳塞睇電視劇啊！我真係頂你唔順啊！你出嚟講啦！冇我返房間瞓覺嘅時候，你又嚟嘈我。我就係聽到你頭先返入你嘅房講出自你嘅口嘅粗口啫。同埋你大力撞房東啲牆啫，同埋你大力踢房東啲門啫。
師傅你竟然直接懟返你自己7字你口嘅粗口。唉，8點幾聽你講7字你口嘅粗口，一直係咁講。頭先發覺之後，翻入去你嘅私房，又一直咁講7字你口嘅粗口。